我哋係一個台灣有名嘅一個糖水店啦，咁我哋喺幾年前就將佢帶入咗嚟澳門啦。依家我哋面對嘅經營困難上高咧，第一點就係人手比較緊絀啦，因為即係本地人願意從事呢個餐飲行業嘅人相對比較少啲，所以本地人就比較難請啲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而家成個澳門嘅經濟環境都比較係低迷一啲嘅，咁所以咧嚟到鋪面消費嘅客人都係少咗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變相就有啲依賴咗喺嗰個外賣平台上高帶嚟嘅生意啦。咁第三點咧就係外賣平台嘅嗰個收費有啲比較高啊，個月平均喺外賣平台支出嘅費用都超過30%，咁呢個就會令到我哋嗰個收入相對減少咗咯。對於未來嘅發展，我哋係諗住先做好自己啦，將來等經濟好啲嘅話咧，咁我哋先會再諗擴充咯。